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呢個醫美嘅旅程。咁啊，早幾個月咧就發現自己咧皮膚就出現呢個斷崖式嘅衰老啊，即係啲幼紋啦越嚟越明顯啦，跟住啲毛孔就開始粗大啦。明明有啲位係冇毛孔咧，突然間又見到有毛孔啦，咁跟住啲髮齡咧就越嚟越明顯啦，整個皮膚嘅狀態咧就好似冇力啦、暗啞啦，或者比較容易敏感啊。咁其實都知道已經係進入一個初老嘅狀態，都唔知係咪初老，可能已經老老地㗎啦。咁跟住。但係我同皮膚嘅關係咧，就係我咁多年嚟咧，都係冇乜點樣做護膚啦、化妝啦。咁青春期嘅時候咧，就出咗好多暗瘡啦，有擠有成啦。咁就所以會有啲凹凸洞啊、毛孔粗大啊、痘疤痘印。咁最初咧就梗係想睇下有冇啲咩護膚品可以救到自己嘅皮膚啦。咁啊試用過啦，唔同嘅大家推介嘅嘢啦。咁其實咧，你知道咧嗰啲護膚品淨係喺你個表層作用，佢去唔到一種底層嗰種換膚嘅一種狀態啊。咁因為當你每日見到你嘅皮膚出現一啲咁樣嘅狀態啦，老化得咁快嘅時候呢，你就會開始出現一種焦慮啦、恐懼啦。但係偏偏呢一種焦慮同恐懼呢，就會成為咗你嘅動力。跟住就開始勁抽啲，再睇呢個醫美嘅資訊啦。咁醫美嘅資訊呢，我第一個鎖定嘅呢就係黃金微針加朱古力啦。咁黃金微針呢，聽講佢個頭呢就真係鍍咗金嘅。咁朱古力呢，就係打入去嘅時候呢，佢可以刺激你嘅本體，你嘅骨膠原本體呢，去不斷咁去增生。咁所以呢，佢嘅維持力呢係可以去到6至9個月嘅。咁我哋呢啲外國人啦、外谷兒啦，對於韓國嚟講係一個外國人嚟嘅話呢，咁我哋都會係想揾一啲持久力比較高嘅一啲醫美項目咧，等我哋唔使成日再翻去嘅。咁所以鎖定咗黃金微針朱古力啦，咁就可以改善呢個毛孔粗大啦、痘疤痘印啦、凹凸洞啊咁嗰啲狀態嘅。咁但係可能佢就係要打起碼3-5次咁樣啦。咁之後你嘅皮膚仲有一啲下垂嗰啲狀態出現啦，咁就要揾呢一啲提拉嘅項目。咁韓國最 top 嗰2個提拉項目咧，就係呢個美版超聲刀啦，同埋呢個 Thermage FLX 又名熱瑪吉又名鳳凰電波，其實同一樣嘢嚟嘅。咁即係一係音波，一係就電波啦。咁我就 send 咗去我啲相啦，俾各大嘅醫美診所啦。咁佢哋幾乎一致咧，喺睇完我啲相之後咧，你塊面可能係肉面喎，咁可能會建議你做呢個美版超聲刀啦咁樣。咁我都 OK，咁既然間都係咁樣推介嘅時候咧，我就好啦，買咗機票酒店啦 book 埋邊間醫美診所啦，咁啊朝住美版超聲刀嗰個價錢咧，就睇下邊間最美麗最漂亮，然之後佢個環境又 OK， 然之後信譽又良好，又冇乜醜聞嗰一啲醫美診所咧，我就 book 咗啦，所以我就揀咗嗰間啦。講明先，呢一個唔係業配嚟嘅，全部都係自己嘅經歷，純粹自費嘅。咁當然如果有醫美診所想揾我咧，都歡迎啊咁樣啦。咁就一切都 book 好晒之後咧，我就突然間見到一條片，咁嗰個係一個醫美診所嘅醫生講嘅，但我揾唔翻嗰條片，我唔知去咗邊。我好想俾大家睇。佢就話咧，鳳凰電波咧就係唔止係拉提嘅效果。佢話如果你嘅面咧已經開始出現慢慢，佢話如果你開始出現一個初老嘅狀態咧，你個皮膚係會出現一啲幼紋啦，而且係越嚟越多啦。然之後你見到你啲毛孔咧就開始越嚟越粗大啦，咁啲皮咧又開始下垂啊，咁樣嗰啲狀態咧，佢就話其實鳳凰電波係一個最理想嘅狀態，同埋當你搣落去你嘅皮嘅時候，你摸到入邊咧係已經係好似冇彈力啦，冇骨膠原啦，係鬆鬆垮垮啦，好似搣緊一塊皮咁樣咧。即係以前咧，你後生嗰時咧，啲人問：你個面珠燈啊！嗰塊面珠燈冇咗嘅時候咧，咁係鳳凰電波係比較理想、比較適合嘅。再加上咧，鳳凰電波佢話係有一個對呢個皮膚組織重新排列嘅效果嘅。咁我一聽到呢度咧，我就即刻眼睛一亮，我好需要一樣醫美項目咧，係可以令到我啲皮膚去重新排列。個意思就係咧，我左邊面咧係冇出過任何暗瘡啊、痘疤嘅，咁我冇擠過呢邊嘅。咁我覺得呢個成個面嘅皮膚咧，佢係比較平均嘅，所有嘢都係平均地老去啦。
平均嘅毛孔粗大啦，唔會突然間一大一細啊，一粒一突咁樣嘅。但係呢一邊咧，因為我係有痘疤喺度咧，我就發覺痘疤周邊嘅地方咧，即係我可能成日擠暗瘡咧，佢其實唔係好平均嘅，佢可能有啲位係凹啲啦，有啲位係鬆啲啦，有啲位係緊緻啲啦，有啲位係多肉啲，所以我就覺得嗰個重新排列嘅意思就係可能將你啲皮膚平均翻、均勻翻、跟翻嗰個新陳代謝去生長啊、成長啊、衰老，我覺得係咁樣嘅意思咯。嗰個排列嘅意思就係咁，同埋咧亦都睇到一啲片咧，就話咧，如果即係 Thermage 咧，你熱力去打開咗你嘅皮膚嘅基底之後啦，咁佢會增生骨膠原啦，然之後你再用配合黃金微針 Juvier Loop 打入去咧，佢就會可以 max 你嘅增生骨膠原嗰個 level， 咁所以我就咁樣嘅組合去打咯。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呢一條 formula 嘅，咁你哋都可以問翻你哋嘅顧問或者醫生啦。咁所以我一聽到嗰個醫生講完之後咧，我就即刻去睇鳳凰電波嗰啲資料，即係 Thermage 啦，即係驗下吉啦。咁我即刻睇佢啲資料咧，咁就發現咧佢其實都另外有一個平替，因為 Thermage 咧係佢基本上所有醫美診所醫療項目最高價嘅一個醫美項目嚟嘅。咁咧佢有個平替嘅，佢新出咗一個版本係 Origio X 嘅平替啦。咁我去到嗰個醫美診所問嗰個顧問嘅時候咧，我就問佢係咪好多後生咧？即係而家流行打 Origio X 喎，個個都喺度吹緊呢樣嘢喎。咁係咪咧？好多後生打 Origio X 啊咁。跟住佢話係啊，係好多後生打 Origio X 啊咁樣。咁跟住我咁我不如打 Origio X 咯，因為個價錢係平一半啊，起碼一半啊。咁跟住佢就話我會建議你打翻 Thermage。跟住我震撼彈，跟住原來我係已經喺佢眼中係一個阿姨級啦、老太太級啦，已經唔係而且係中女咧，絕對唔係，總之絕對唔係一個年輕人啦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就即係當場笑咗笑，跟住咁當場咧我就即刻咁我打 Thermage。我即刻博取決定打 Thermage。哎呀，心諗你早啲講啊嘛，我就係一路喺度引導佢咧，喺度講話我應該做咩項目啊嘛，因為我覺得佢見得人多。咁咧，但係咧佢咧就好禮貌嘅，好有禮貌啦，亦都唔會逼你啦，又唔會 sell 你啦。但係咧，我又好想佢有時會直接少少嗰一下就逼到佢出嚟啦。咁之後我就即刻決定咗做 Thermage 啦咁樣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下當日嘅情況。咁佢就喺江南站5號出口一出就係㗎啦，呢度寫住 Ocean Clinic 363 Gangnam Tower， 咁佢6、7層都係佢嘅，呢個水牌都寫住。入到嚟呢個就係個 lobby 啦，咁你交本 passport 俾佢，佢就同你check in 啦。咁跟住佢就會問你中文定英文啦。咁呢一幕已經係我俾錢嘅時候啦。咁我睇下自己啲皮膚，影翻未做之前個樣。咁跟住又洗面啦。呢就係佢嘅設施啦，咁就敷埋藥啦，跟住就咁我相信呢一間應該係流水式嚟嘅，咁但係因為我係平日下晝去呢，就變咗好似冇乜人咁樣呢，咁就變咗好似招呼得幾好喎。咁做 Thermage 呢，佢會俾個圓頭你睇，佢係圓封刷嘅，亦都會有個證書寫咗你個名，做600發咁樣啦。咁因為做 Thermage 咧，佢係用一個熱力，個能量會去到你嘅真皮層嘅，咁所以每一下咧都好似會辣親你啲皮膚噶。咁有啲人係頂唔順，有啲人係 OK 噶。咁睇翻你自己嘅耐受程度啦。咁如果佢知你第一次做咧，就會更加 handle with care 咯，睇下你嘅耐受性啦。咁我就為咗有一個最美嘅效果咧，我就唔縮唔嗌啦，死頂難頂就為咗增生骨膠原。咁佢做法咧就係額頭左右兩邊面咧就各50發，4個循環就 total 600發啦。咁啊去到最尾嗰一下係真係哇唔得，真係好高溫，真係忍唔住咁縮咗一縮。咁啊見到呢個600發，咁我就完成個大關啦。跟住就呢個就係冷靜啦 calming。咁由於咧我見到咁多床位咧，所以我相信呢間醫美診所係一個流水式作業嘅。之後咧我就去咗第2層嗰度準備做呢個黃金微針 Juvier Loop 啦，同樣敷麻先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嘅 Juvier Loop 咧，佢會即場現運俾你睇嘅。呢個就係黃金微針嗰部機啦。咁同埋佢會俾埋嗰個黃金頭俾你嘅，即場插風，即係佢原封未開嘅。咁搞好晒之後咧，佢就會打落你塊面度啦，咁我自己覺得咧，黃金微針咧係比呢個 Thermage 咧更加痛嘅，因為佢好似成排針咁樣釘落去你啲皮膚，好似你當釘書機，但係佢有好多個頭咁樣啪啪啪啪啪落去你個面嗰度咯。
跟住我就覺得好痛啦，尤其有啲面比較薄嘅位咧就特別痛啦。咁你見到我都即係有出晒血㗎，即係簡直係覺得係一個酷刑啊！即係 Thermarsh 都辣落嚟嘅真皮層，但我就覺得我忍受到咯嗰種痛，所以個嘅耐受性都唔同。自己去試下就好啲嚟嘅，有啲眼淚加血呢啲係。咁之後就做翻個 calming 啦，終於捱完啦。佢係嗰一下好痛咯，但係其實之後都冇嘢。咁咧做完 Thermarsh 之後咧，你成塊面都好似興合合咁噶。咁你翻到酒店沖涼嗰陣時咧，就幾乎只可以用溫水或者偏凍嘅水咯，因為你會覺得入邊好似係好多熱力喺度，好興咁樣啦。咁我甚至覺得係有少少接近發炎發燒嗰個狀態嘅，即係睇下佢嗰個位去到邊，但係冇嘅，但係冇事冇幹嘅。咁啊第二日其實即日已經係可以出街㗎啦。咁第二日就冇痛冇食乜事都冇。夜晚嘅江南啊！咁而家做完醫美大概3個星期左右啦，其實1個月都未到嘅。咁已經搣我啲皮膚咧係已經冇之前咁淨係搣到皮咯，入邊係冇咁鬆垮，係有啲嘢喺度噶啦，開始係感覺到嘅。咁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毛孔咧係細咗好多，真係嗰個鼻頭呢個位咧，嗰啲毛孔真係細咗好多。咁雖然痘疤呢啲位咧都仲有嘅，咁生暗瘡咧好翻個速度咧，可能都係同新陳代謝有關啦。咁同埋呢一個痘疤位咧，佢原本咧已經係唔識得去褪翻啲酒米出嚟㗎啦。咁但係咧好神奇地咧，我呢1-2個禮拜咧係見到佢啲酒米咧係有生出嚟咯。之前平時咧係覺得啲皮膚唔知係冇力啊，入邊定係冇骨膠原咧，唔知係邊一種啦。總之佢啲酒米咧全部係谷晒喺入邊咧，要我特登咧去拱佢出嚟啦，或者要擠佢出嚟啦咁樣。但係而家佢好似識褪出嚟，呢個係令我好欣慰嘅嘢啦。咁可能遲啲會去做下眼部啦，或者真係去做下美刀啦，即係美版超聲刀啦，去做下嗰個筋膜性嘅提拉啦。咁但係每一個醫美療程咧都可能會有一定嘅風險存在，咁你哋要自己自行評估過啦，問個consultant啊，問個醫生先好去做啦。咁譬如朱飛碌咧，佢可能都會生，即係有少部分人依然係會生一個結節喺度嘅。咁另外做 Thermarsh 咧，可能會有一個燙傷嘅風險喺度嘅。咁睇下啲醫生嘅手法啊，或者佢打嘅能量點樣啦，一啲技術啦、技巧啦，咁你哋揾翻一啲可信嘅醫美診所去做啦，咁啱自己就最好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可能我之後都會有一啲醫美嘅旅程會分享嘅，大家有興趣就可以追蹤訂閱我頻道啦，咁有好多關於旅遊嘅資訊可以去睇啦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